好嘢，老師，我哋一齊宣佈啦。宣佈啦，有啦！哎呀，真係多謝多有啊！係咪好叻啊？係啊，今日有9個最好喎，豬肉最好喎。而家都話食豬肉咧係好有益嘅，大家就要食多啲豬肉，連埋皮都唔緊要，雞皮都要食。咁我哋宣佈係名次先啊，定係嗰啲？先嗰個最佳服裝獎邊班啊？係啦，最佳服裝獎，星期一晚上班童話。有請喺度，好開心。係啦，多謝各位。哇，佢哋好公平啊！係咪覺得？係啦，仲有呢個同學。係啦，我哋齊。你咪覺得佢哋好似天使啊？係啊，我哋童話係啦。係咪好似係咯，好似天使嚇？咁啊，好多謝大家都咁有品味選我哋。好閃啊！咁老師啲學生啊，梗係有品味，又唱得又跳得㗎啦。係咁咧，最近咧呢個金價咧到幾高啊，所以我哋咧金價高咧，我哋都買翻個金沙。係啦，作為呢個小小嘅一個中獎嘅獎勵嚇。西瓜甜甜，係咪？1、2、3。OK。你知唔知個秘密啊？足金嚟㗎。老師點頭部。係啦，多謝同學先。要再攞埋個禮物出嚟。係喎，有禮物喎。我哋跟住再落嚟攤咧係睇咩獎先嚇？係，都係金價。足金沙。再翻嚟咧就係最佳颱風獎啦。叫下會先。最佳颱風獎啊！即係佢最識得，即係俾人覺得佢最得識得。係啦，星期五下午萬思廉最佳颱風舞台獎舞台表現獎最靚。星期五下午班思廉嘅同學請上嚟同老師影相。唔使 O 水，可能一陣仲有獎咧我哋呢度唔係太公，我哋唔係太公分豬肉。係啦，我哋係有9個好有品味嘅評判幫我哋評分出嚟嘅。係啦，呢個都好難攞㗎。今次我見到班班都係冇有舞台表演㗎。不過唔關我事啊，佢哋俾㗎嚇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係啦，佢哋9個揀出嚟㗎嚇，真係好好啊！即係佢哋。阿范生又講你嗰句經典。金價。夠。金價。揸住嚿金先啦。揸住嚿金先啦。好。記得睇翻課室嘢度。望住呢度，1、2、3。我行開俾你哋影一張啊！影多張。好。今晚係嗰啲啊。好，望住呢度，1、2、3。好。好，跟住仲有喎，仲有老師。哎呀，咁多金！你哋有冇試過頭痕啊？唔知點樣俾分？要等老師嚟定奪啊嚇！我哋呢個歷史上未發生過呢個情況嘅。係揾翻個禮品小姐出嚟先嚇，真係咁辛苦啦！咁呢啲禮品咧，可能就可以後補。哦，跟住最受歡迎獎喎。係啦，首先講。星期五做咩有3個啊？係咯，而家問你唔夠分喎。嗱，我哋去，我淨係準備咗1嚿金啫喎。我哋去補買好嘛？好，係嘛？我嗰嚿借俾你哋影相得㗎。係，阿寶買喎。嗱，
嗱，咁既然係咁受歡迎，係啦，咁我哋借住影相先啦，再後補啦。係啦，我哋就逐對講啦。星期五上午班一眼瞬間嘅同學請上嚟影最受相，歡迎獎，好受歡迎啊！啊，嗰啲最受歡迎咧係用呢度就要有三最金最係啦，翻完之後攞翻嚟係。唔係啊，點知佢出現咗3個最受歡迎喎？我仲係想問你啦，你都知老師好大方嘅，老師話去後補都得，都要俾你哋嘅。係啦，後補啊！嗰啲同學話會唔會揀一隊啊咁？唔好啦，佢哋開心啲啦，佢哋揀出嚟㗎嘛。最緊要開心。最受歡迎啊！最受歡迎都好難得㗎啦，知唔知好難㗎？大家諗下點解會最受歡迎嘅咧？最受歡迎點解啊？評判點解你哋會俾佢哋最受歡迎啊？評判揾一個評判上嚟問下啦。好，我哋影相先嚇，你好，係啦，好。好。支咪放低啲。1、2、3。好，咁你哋自己翻影一張嚇。好，望住呢度。1、2、3。好。一陣先俾翻你哋。跟住你都聽到係有3個最受歡迎，仲有一個係星期6中午班嘅最受歡迎獎。You are the one 㗎好，喺上台上台啊 You are the one 係one最受歡迎啊！嗱，呢個係咪睇到大家好開心啊？係啊！哇！係啊，做多啲都好喎，係咪？啊，真係我哋娛樂我哋啊嘛！呢嚿金嚇，係啦，嚟啦，女仔呢邊啦，你呢邊啦，拖下光先。係啦，好哥，好唔好睇啊？佢哋好啊！攞嚿金出嚟。OK， 好，望住我呢度。1、2、3，擺個 pose， 擺翻頭先個 pose， 係啦。你哋嗰班影一張嚇。好，嗱，望住呢度。1、2、3。OK， 好。好，咁啊呢嚿金，呢嚿唔使啦，呢個俾你哋啦嚇。星期5嗰個揸住先啊！星期5嗰個。仲有一個最受歡迎嚇。係啊，仲有一個啊。係啦，仲有金嚇。好，仲有一個最受歡迎星期1下午思念啊。旗袍啊！最受歡迎寫上台。最受歡迎。我哋啊！我當時停咗落去啦。係啦，揀咗3隊，本嚟預咗4嚿金啊嘛，點知而家要再買多2嚿，破費啦！佢哋知道金價貴㗎嘛？金價貴啊！係啊，值錢啊！好，全部打唔打開先？好 ，OK， 好，嗱，望住呢度，好，望住呢度，1、2、3。你哋影一張。1、2、3 ，good， 好。呢嚿金俾住你哋先啦。仲有一嚿金，
仲有一個喎，唔得喎，要借住佢先。揸你哋。最佳創意獎喎。仲有一個係咪？最佳創意獎，我就呢個淨係得一個啫。係啦，選港姐咧，通常最即係冠軍啊，又跟住又上鏡啊，又服裝啊咁，有時會冧裝啊。最佳創意獎係咩啊？星期六中午班，哇！喂，食兩個得唔得？我係咪爭你哋一個啊？頭先有冇俾你哋？借咗俾我，即係爭你哋。嚇？你收咗啦，嚿金。係仲爭你一個嚇？呢個影相。望喺度，1、2、3。阿漢爭一條金鏈啊！你嚿金俾阿漢揸住。好，嗱，望住呢度，1、2、3。OK， 好。爭你哋一盒，呢盒俾翻星期一下晝先，星期一下晝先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頒我哋今日嘅獎項冠亞季軍同埋優異獎，有兩個。跟住就點解得兩個？啊係喎，得兩個啱㗎啦。哎呀，搞到頭暈啊真係，唉，成日頭暈。即係仲有兩個優異獎，而家優異獎喎。好啦，星期一晚上7點至9點，又係你哋喎。係啦，等於第5名嘅。升級啊嘛。升級金啊嘛。升級。係啦。升級金。你哋有金沙不如用餅乾。冇所謂，你話其實一定影相，我哋可以換㗎。好，望住呢度，1、2、3。OK， 好。多謝晒。好。你上咗？咁啊，跟住另外一個優異獎，就係出嚟，仲有一個優異獎，即係第4名嘅。星期五上晝10點至12點半，機人瞬間。哇死啦！點解有兩個第一啊？我又要再整多啲。唔係㗎，佢咁樣計嘅，兩個第一就冇第二嘅。哇！即係第3啦。破產。係啦，冇所謂。哇！咁勁嘅呢個，呢第4名都咁大啊！冠軍係點啊？呢個係啊。哇！呢個正啊！呢個醒俾你啊！呢個特大盒啊！男仔全部企晒依邊。女仔再拍埋少少。係過，男仔再過少少。OK， 好。好，望住呢度。好嗱，1、2、3，笑。OK， 好 ，good。係啦，跟住係啦，呢個跟住第3名啦。第3名係星期五下晝嘅思念。第3名。
佢隻腳夠長，唔使驚。好，咁奇怪點解冇禮品咧？即係第3名同第2名、第1名都就係食蛋糕啊，課室嗬，係啦，好，所以就冇係啦，好係啦。OK， 望住呢度，1、2、3，好。今日嘅賽果有啲特別嘅，咁啊係啦，你我太殘忍啦，我費事講。太殘忍，其實係好寬容嘅喎，太殘忍啦。因為我哋有2個冠軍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今次真係每個班都唱得好好，係啦。喺老師嘅心目中，即係我哋全部都係冠軍。今晚就真係好享受嘅，係啦，即係未試過嘅，從來未試過，真係好好睇，係啦。你把我灌醉係咪啊？係。個性真係好醉人係啦，所以你宣佈啦。好，我宣佈咁今日咧就因為2個冠軍就冇亞軍啦。等等，老師話音樂都唔使打，直接宣佈。咁我哋請2班一齊上嚟影相，好冇？星期6中午班有請 You Are The One That I Love。另外一個冠軍有史以來第1次雙冠軍，另外一個係星期1下午班 Sydney。10支玫瑰。係啦，會唔會2班代表唔接旗啊？攞咗嚟，我哋2班一齊影相。真係開心，好開心，真係好睇嘅，真係好睇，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好睇嘅，真係好睇，攞咗個獎。哦，好啊，OK，好。真係好睇嘅，好睇嘅，好睇嘅。10支玫瑰，10支玫瑰，10支玫瑰。雙玫瑰。呢個雙玫瑰。好，望住呢度，預備1、2、3。OK， 好。多謝晒。你哋可以攞住每一班攞冠軍嚟影一張啦，可以。阿康啊，阿康，每一班自己攞支旗影一影啊！好多謝各位，今日我哋嘅節目圓滿結束。好多謝上環文娛中心演講廳各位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，多謝香港合唱團所有同學今日精好，嗱，望住呢度，望住呢度，1、2、3。OK， 第二組。企2個喺呢邊，企2個喺呢邊，企多個喺邊，企多個。OK， 好，支旗成水平，前面嗰個人麻煩踎低，預備望住呢度，支旗再拉低少少呢邊。OK， 好，預備1，拉高，好，預備1、2、3。
OK 好。